Hello，徐 Hello，总，会议辛苦了，你好，欢迎您来到湖南。嗯知道你们比较奔波啊，然后特别给您准备了我们湖南的硬核伴手礼臭豆腐，给您提提神。我在香港有打了个菠萝包给你了。哦，谢谢。那这个简直是我们香港美食的双向奔赴。那我们做一下交换。好。现在我在香港过来快啊，坐这个高铁是3个半小时。所以我们可以早上在香港饮茶，然后下午过来长沙嗦粉。对。您的店在香港非常的火爆，是不是有什么想法也會開到湖南來？當其時我做呢個餐廳咧，都係講一個香港嘅人情味，香港嘅懷舊風啦。所以我想將呢一份嘅感情同埋人情味帶到嚟湖南，希望可以分享到俾湖南嘅市民啦。我哋都準備喺湖南做一個考察啦，因為最近湖南省政府工作報告咧，零售嘅銷售額咧已經去到2萬幾億啦。咁呢個數字咧係相當之驚人同埋十分之好嘅。呢個我都好期待嚟到湖南創業啦，因為呢個係充滿活力、充滿朝氣嘅城市啦。好多年青人都喺呢度學習創業同埋去分享佢嘅人與事啦。其實湖南省同香港嘅年青人都係好接近，大家都有一個好拼搏嘅精神，同埋好愛國愛港嘅精神。咁大家都好勤奮啊，對一個新嘅事物嘅接受啊，同埋求知認識咧，大家都好相近啊。咁而家其實都見到長沙市或者湖南省咧一個網紅嘅城市，一個旅遊嘅城市，有啲地方我哋香港都要過嚟學習啦，點樣可以進步。